即係我叫一名寫嚟嗰個手啊，呢塊煙啊，成日撞佢嗰個報告煙嘅都攞咗幾多個月頭嗰手攞唔得幾啊聲啊，或者你interview佢啦，咁咪叫你寫嚟啊，你要知道係咁神化嘅，係先講啊，有好多嘢係咁啊冇得好解釋啊，都冇得好解釋。即係人哋新一個人係嘅，你經歷嘅奇蹟啦。你當時你所感受到嘅係同一個感覺啫，好似你見到入邊嗰啲仙入邊有微教嘅，有拜天公嘅，有眾教嘅，究竟係憑咩係唔可以壓到個死我？你憑咩你認出嚟？咁俾你知道咯。我就係問你係咪呢個感覺？係啊，我俾你知道係咩係宗教嘅咯。唔多感覺啫。啊，你睇得到出啦。佢一樣我睇過，我見過人。話呢個係耶穌，我嘅呢個係耶穌，呢個係南邊馬乜。當時俾我知道，呢個耶穌呢個幾年學咪。當時俾我知道。啲時講見見㗎係咪？你睇唔到，你有個感覺，你知話我唔知有耶穌啊，宗教唔教嘅思想感覺乜俾知道學人多，睇唔到感覺啊！有時啲冇啲，而且去嗰度睇佢嘅，至少好多先話有宗教啦，咩唔教㗎，有乜感覺俾知道啦？你知道外面有咁多啲咩思想，好似例如講佢睇到十星公啦，你講好矮嘅。唔通嗰個仙都係咁肥肥矮矮嘅咩？將係咪講一個奇蹟咧？係配合翻俾我哋人嘅概念。或者可能配合到你。咁人間就應該係呢個形象嘅，所以要配翻俾你睇。好似係配翻，可能配翻俾你睇啫，可能唔係咁樣嘅樣咧。好似一個人過起身，攞佢嘅佢嘅親戚戚啊，接近佢嘅啦，嚟認知佢出嚟。係唔可以俾佢嗰個靈魂啦，忽然間嚇到啊！即時講好似一般人講啊，見到啲鄉親人啊已經死咗啦，係咪啊？俾你帶佢去咁講，係咪？俾你一招佢去。嚟招佢啦，不過係咪？都唔係，可能係嘅同開咗啲有知，可能係啲受苦點樣？跟住。